各位好，歡迎嚟到大象電視台啊！今日係2026年嘅4月6日。咁咧，我而家係上班做緊保安嘅。咁我發覺咧，呢個大堂好多蚊啊！咁可能係附近好多樹咁樣，都招惹咗好多蚊翻嚟啦。咁咧，我就研究咗點樣去捉蚊啊！佢呢度有蚊香啊，有啲電子嘅蚊香啦，即係傳統嗰隻同電子嗰啲都有啦，但係都唔係好驅趕到啲蚊啊，所以我而家整咗呢個三角錐體出嚟。呢個三角錐體做咩事咧？就係上面黐咗好多膠紙。咁我咧就希望用呢個方法去捉嗰啲蚊，減少啲蚊咧就唔使俾蚊去叮咬嘅。咁我做一日呢個咁嘅大堂咧，都有成4-5粒嘅紅點㗎，即係俾啲蚊咬。咁我希望我而家研究咗呢樣嘢咧，會對捉蚊有幫助啦。咁就蚊患咧都係香港其中一個問題。咁啊，另一個係鼠患啦。其實鼠患咧就都係另一個問題啦。咁我相信街市做嘢嘅人都深受其害。咁就大家可以參考多啲網上嘅方法去點樣捉老鼠。咁同大家講到咁多先，多謝大家，下次再見。